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呢，我就同大家介紹一個修改版嘅怪物彈珠啦。咁呢家就打咗呢行字先啦。哎呀，要加修改，就係呢行字啦。嗱，咁你打開呢行字就見到咁嘅樣嘅。咁呢，就撳第一個，即係由人就外亂換嗰個，哇，就係撳落去啦。咁呢，就有兩個版本㗎。咁呢，其中一個版本呢，就係電漿50倍版嘅。咁呢，佢有50倍攻擊、5倍攻擊。咁相信證明係大家你哋都會揀50倍啦。不過呢，有啲人就覺得佢有缺點，所以就佢哋呢，唔係官方，佢哋呢就出咗一個新嘅版本嘅。咁佢呢個我中意呢個版本呢，佢呢就係收嘅內容呢，就係電漿版50倍攻擊啦，全體電漿炮即係電漿版50倍都係嘅。咁引計教學呢，就唔得㗎啦，我就試過唔得嘅。咁你如果得嘅，咁你自己研究下應該得嘅。咁就50倍版啦，撳入去啦。咁就點我前往去下載頁。咁呢，呢度 download now 呢，撳入去。啲廣告好煩，好慢喎嗬。咁你又見到呢個樣啦。咁就 download 啦。咁等上面 down 完就乜嘢就可以乜嘢啦，就可以下載。咁 down 嗰時候有啲慢嘅，就等一陣。但係呢，如果你有一個本身已經有個怪物彈珠嘅話呢，咁你就要可能話嘢要鏟咗佢啦。因為呢，如果你整唔到覆蓋簽名呢，呢個就冇乜用嘅呢個。但係如果你可以喺第二部手機度開翻怪物彈珠，即係記得你嗰個 ID 啊。咁呢，記得咗 ID 之後呢，就喺嗰部第二部手機度，然後登翻你嘅 Google 帳號。咁然後呢，但係呢，之前喺呢部手機嗰個怪物彈珠呢，要備份咗先嘅。咁你就可以喺第二部手機度打翻，咁單怪物彈珠，跟住 down 咗入去呢，撈完之後呢，就會有下面有行字呢，就會係話繼承遊戲記錄。咁你撳落去呢，再打你嘅 ID 上去，咁就得㗎。咁係咁先啦，拜拜啦。